大家好啊，我係博博爸爸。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解一下咧點樣還原扭計骰嘅一面喎。咁可能咧好多小朋友都知道啦，我哋還原扭計骰嘅一面咧就係將佢同一個顏色移晒去同一個面。咁但係咧我又想同大家咧講解一下咧，我哋點樣移去同一個面咧？咁嗰個理論啦同埋方法嘅。咁咧我哋分別咧就分咗3個步驟。咁咧，第一個步驟咧，咁我哋第一個步驟就係做咩咧？我哋揀咗我哋要選咗我哋要還原嗰個顏色先，即係例如依家咁樣啦。例如我哋要還原呢個黃色，咁我哋咧就揀咗黃色呢一面。咁我哋咧就完成咗第一個步驟啦。嗱，咁第二個步驟我哋做啲咩咧？第二個步驟就係喺黃色呢一面嗰度咧，我哋咧依幾個邊塊。我哋咧都做埋黃色佢，咁我哋咧就揾翻有黃色嘅邊塊，移翻嚟黃色嘅旁邊。OK 啦。咁你去睇翻啦。呢3邊咧都 OK 嘅啦，因為佢哋都係同黃色面咧個黃色都係一樣向上嘅。咁但係咧呢一面咧雖然佢咧係擺啱咗位置嘅，咁但係咧佢呢個顏色咧就應該調翻轉先啱。咁咧我哋咧就會有一個步驟咧講解翻點樣遇到咁嘅情況咧，我哋應該點樣做嘅。首先咧我哋嘅黃色呢一個面啦，我哋就會向咗我哋嘅右邊先嘅。咁跟住中心塊黃色向上，咁然後咧就做翻以下嘅步驟：RI U FI UI。咁我哋做完之後咧，我哋睇翻啦，佢頭先嘅顏色咧就反轉咗㗎啦。咁我哋咧亦都已經就完成咗呢一個步驟，就將佢黃色嘅邊塊咧都擺喺黃色中心塊嘅隔離㗎啦。咁我哋咧第二個步驟就完成咗啦。咁我哋咧要進入第3個步驟啦。咁第3個步驟咧要做啲咩咧？就係要將佢4個角都變埋黃色。咁喺呢個步驟裏邊咧，我哋咧其實就係將佢上邊呢一個角同埋下邊呢一個嘅位置咧，不斷調轉佢嘅兩個互換。咁樣我哋上邊做好咗嘅咧，我哋咧就係唔使理佢。咁但係咧，我哋下邊度咧，我哋點喐都得嘅，係唔會影響咗上邊我哋做好咗嘅部分嘅。咁跟住啦，我哋好似呢一塊咁樣黃色，我哋要移上嚟上邊。咁我哋又係啦，黃色呢一面向右邊，然後咧我哋咧就做翻以下嘅步驟：黃色向上，RI DI R D。咁我哋咧就將頭先嗰個黃色就放咗上嚟呢一度㗎啦。咁我哋其他都係咁樣做啦。咁樣另一邊呢邊咧，我哋就要移翻佢落嚟先。咁然後咧再做翻一次，即係將其實頭先已經將佢換咗一次啦。咁然後我哋咧再換多一次。呢度我哋再講多次啦。黃色向右邊，同上邊呢個互換，跟住中心塊黃色向上，咁然後又做 RI DI R D。咁咧佢又上咗嚟上邊呢一度啦。咁我哋咧最後做翻個角啦。呢個落咗嚟，跟住之後咧，我哋又將佢移翻上去。咁我哋咧就完成咗其中一面嘅扭計骰㗎啦。咁小朋友咧亦都可以根據翻我頭先講嘅方法去試下還原一邊嘅扭計骰啦。
多謝大家收睇啊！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短片嘅話咧，可以俾翻個 like 啊！如果你哋咧有咩意見咧，可以留言俾我㗎。咁如果咧你哋又想支持一下我哋頻道，又想收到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咧，可以撳一撳訂閱。好啦，拜拜。